大家好，我係熊貓啊。今日同你講嘅故事係我舅母話我知㗎。佢叫阿姨，呢件事係佢嘅親身經歷。我會用第一人稱阿姨，原原本本咁講俾大家聽。你準備好未啊？我係阿姨，同老公結婚冇幾耐，就搬咗去同我老爺奶奶一齊住。嗰陣大概22、23年前左右，香港啱啱經歷完金融風暴冇幾耐，樓市仲係好低迷，但係租金就平咗好多。我哋就趁呢個機會揾咗間大少少嘅村屋，4個人一齊住。最後俾我哋揾到一間舊式嘅3層村屋，喺新界嘅，附近有間中學，租金好平，地方又夠大。老爺奶奶年紀大，唔使行咁多樓梯，住地下就啱晒。我同老公就住2樓，至於3樓，我哋一直都冇用過。我話你知點解啊？記得搬入去嗰日係8月尾，天氣熱到不得了。我哋由朝頭早開始執嘢，逐層逐層咁整理，地下執好，2樓執好。最後輪到3樓，3樓只得一個細房同一間廁所。老公話間廁所暫時用嚟放雜物，我就拎住水桶同地拖行入廁所準備洗地。嗰陣時下晝4點幾左右，陽光仲係幾猛㗎，但係3樓嘅廁所得一個氣窗，陽光照入嚟，俾啲塵同污漬擋住。成間廁所都好暗，我擰開水龍頭，水流落水桶，嗡嗡聲好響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我身後道廁所門慢慢咁關上門，唔係嘭一聲關埋，係無聲無息，好似有隻手輕輕將佢推埋。我以為係老公行過，順手關門啦。我冇擰轉頭啊，繼續裝水，順口問咗一句：老公，你做咩關門啊？冇人應。我關咗水龍頭，成間廁所突然間靜晒。我用抹布抹一抹隻手，擰轉頭，企喺門同我之間嘅唔係老公啊，係一個冇頭着住白色長衫嘅人影。佢凍咗喺度，喐都唔喐下。我同佢之間得一個地拖桶嘅距離，我個心好似俾人捏住咗一下。我唔敢叫，唔敢喐，我淨係望住佢，冇頭㗎，但係佢件衫有一笪笪灰灰黃黃嘅跡，好似浸水浸咗好耐。然後我向上望，廁所個天花本來係灰灰白白嘅石屎，但係嗰一刻我見到有一大束黑色嘅長頭髮由天花上面掉咗落嚟，髮尾濕立立，慢慢咁搖下搖下，好似有風吹過。但係成間廁所一個窗都冇開，我唔知自己企咗幾耐，可能幾秒，可能幾分鐘。最後我把心一橫，合埋眼側身避開佢，一手扯開到廁所門，衝咗出去。我連水桶同地拖都冇拎，一落返2樓，老公見到我塊面青晒，問我發生乜嘢事。我捉住佢隻手，好大力。我話3樓有嘢啊。老公唔信邪啊，佢自己一個人行上去睇。落返嚟嗰陣，佢塊面白晒啊。佢話廁所入面咩都冇，但係個廁所天花有一條好長好長嘅水漬，由上而下，好似有啲嘢由上面滴緊落嚟，滴咗好耐。嗰晚食飯，我同老公都冇胃口。老爺見我哋唔出聲就問：
你哋頭先執3樓有冇見到咩啊？我同老公互相望咗一眼，老公問返佢：阿爸，呢間屋之前係咩人住㗎？老爺話上手業主係一個女人，一個人住。佢個仔同佢嘈完交之後就搬走咗，之後好多年都冇返過嚟。聽講佢喺3樓嘅廁所做咗傻事，用咩方法老爺冇講啦。但係我望住老公，我哋兩個都諗起同一樣嘢啊！嗰條由天花掉落嚟濕立立搖下搖下嘅長頭髮，之後幾個禮拜，我哋一家人都冇再行上3樓。老公用鎖鏈同鎖頭鎖住咗3樓樓梯道門，日頭啊冇事啊，尤其係上課嗰段時段，隔籬學校傳嚟嘅廣播聲啊，小息嘅換鬧聲，成間屋都好嘈好熱鬧。我會覺得自己諗多咗，但係一放學就唔同啦。放學鐘一響，好快好快，成條街就會靜晒，好似由一個世界跌咗入另一個世界。然後我就會聽到樓上3樓有啲好細好細嘅聲，好似有啲嘢喺天花嗰度拖住嚟行。有一晚我終於忍唔住啦，同老公講：不如我哋搬走啦，好唔好啊？老公諗都冇諗就點頭。冇幾個月，我哋連訂金都唔要啊，搬走咗。搬走嗰日，我冇再行返上去3樓，我只係喺地下向上望咗一眼。3樓個氣窗窗簾拉埋咗，黑蒙蒙。但係我見到氣窗條罅好似有啲嘢，黑色嘅又有地掉咗出嚟，俾風吹到搖下搖下。你哋覺得阿姨見到嘅究竟係咩啊？我係熊貓啊，下個故仔再見。記得返嚟搵我啊！